Hello，大家好啊！又係有 Ivan 係去分享神嘅話語啊。咁啊，其實今日就好特別啦，喺我背景就係我屋企附近嘅山啦，俗稱叫做 quote and quote 山，就因為耶穌佢天未亮嘅時候就獨自上山去禱告。山就係一個嚟到去親近神嘅地方。即係呢幾日好特別，就係即係聖靈嘅感動啦、帶領啦，讓我嚟到去睇即係《使徒行傳》第2章，就係講到聖靈啦，佢嘅屬靈恩賜啦，講到聖靈嘅洗，講到火嘅洗，講到被聖靈充滿。咁啊，原本我其實淨係3日嘅啫，咁其實琴日已經過咗第3日，咁今日 suppose 我係如果跟翻我正常嘅 schedule， 我係應該係睇翻創世記嘅，咁但係 somehow 就問聖靈啊，究竟你想我喺邊度咧？咁結果就係聖靈想我繼續嚟到係去睇，即係呢一個嘅有關於屬靈嘅恩賜啦，有關於即係聖靈嘅工作啦。所以今日就繼續去睇嘅時候就睇到以弗所書定哥林多，係哥林多前書。哥林多前書就特別講到第14章，其實就係講12同埋14章都係講屬靈恩賜啊，或者講方言嘅恩賜。咁但係當然我哋開頭睇14章第1節就係講到話我哋要去追求去愛啦，愛係好緊要啦。但係同一時間我哋都唔好忽略，我哋都需要去咩咧？去切慕去追求屬靈嘅恩賜。咁咩叫屬靈恩賜？就係講緊就話，即係聖靈憑己意嚟到去賜下嘅一啲唔同嘅 spiritual gift。恩賜就係一個好似禮物，一個 gift 咁樣去俾我哋。咁個目的係為咗咩咧？就係為咗建立基督嘅身體，即係教會咯，係互相彼此去造就。咁神嘅話語啦，即係去叫我哋咧，我同埋你咧，去切慕去追求。英文就係用一個叫做即係熱情啊，同埋 passionate， 即係好有都係其實都係熱情啦。如果翻譯翻做中文嘅話，咩叫熱情咧？即係話我哋做一件事有冇 passion？ 就係話你嗰樣嘢就算冇人工嘅，但係你都願意去做，即係冇人逼你，但係你都願意去做，即係為喜愛耶和華律法，晝夜思想，這樣便有福。即係我成日都去舉個例子，就係咩叫做喜愛咧？就好似細個你中意 Pokemon 咁啦，你去寵物小精靈，你係去同啲 friend 一齊去鬥講啲寵物小精靈嘅鬥講，一路講到百幾隻，講咗3個字都未講晒。即係好似以前我去沉迷打機咁，冇人逼我，但係我自己會係上網去啲 YouTube 去睇啲 KOL 點樣打機打得叻啲，去進修，因為自己打機可以進步，即係熱愛沉迷啊，即係好 eager 去做嗰件事，去追求，竭力去追求，去尋求，去上網去做 research， 去明白究竟咩叫屬靈恩賜，咩叫講方言，咩叫做先知咧，咩叫做 word of knowledge。病人得醫治，即係有醫病恩賜，有行神蹟奇事恩賜，有翻譯方言恩賜。究竟咩嚟嘅呢啲嘢？你教會有冇聽過？如果有聽過嘅話，有冇去訓練你？有冇鼓勵你去追求？如果根據哥林多前書嘅第14章嘅第1節講話，我哋去追求愛之餘啊，我哋係要點樣嚟到去竭力、熱情地係切慕啊，去追求屬靈恩賜咧？咩叫屬靈恩賜？就係我頭先所講，即係例如講方言、翻方言，先知，即係仲有啟示，別別諸靈，即係仲有好多其實。當然羅馬書嗰度都仲有講到其他嘅恩賜咯，屬靈恩賜咯。亦都有講就話使徒
先知、傳道、牧師同埋教師啦，五重職事啦，係即係今日都依然有使徒，今日都依然有先知，唔係淨係使徒行傳先有。你又知唔知咧？你願唔願意相信？即係今時今日2026年喺呢個即係現代嘅社會之下，都有神嘅先知，都有呢方面嘅恩賜。即係其實今天教會需要悔改，就係因為大家已經拒絕咗聖靈嘅恩賜，唔單止冇嚟到去提，冇嚟到去講，冇嚟到去鼓勵，冇嚟到去裝備，並且係拒絕，係啊，並且係去 discourage 唔鼓勵。究竟發生咩事呢？究竟發生咩事呢？今日即係聖靈就要我去再一次去思考一個議題，就係點解今日教會見唔到有神蹟奇事？點解聖經所睇到嘅乜唔係即係信耶穌？即係當時候主耶穌佢係點樣去傳道啊？使徒行傳嘅時候有即係聖靈去澆灌啦，有講方言，有發語言，有病得醫治，係啦，有神蹟奇事，有鬼被趕出，污鬼被趕出，污靈被趕出，神蹟奇事隨處可見，神嘅大能嚟到去彰顯。點解今時今日見唔到？係咪因為神蹟已經冇，定還是係有啲嘢搞錯咗呢？教會病咗，偏離咗神對教會嗰個心意，大家被魔鬼撒旦嘅謊言嚟到遮蔽。今日教會要悔改，我哋要返去神嘅心意當中，我哋要去睇返神嘅話語係點樣講。今日呢段片我諗個重點好簡單，就係我哋要好似哥林多前書第14章嘅第1節，係我哋要去追求愛，亦都同時我哋要去切慕追求屬靈嘅恩賜。即係咩啊？咁佢當然特別就有講話先知講道嘅恩賜咯。咁但係其中一個恩賜，我覺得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如果聖靈允許的話，可能我聽日就會去喺呢方面去就嘅靈修啦。有機會係同呢個屬靈恩賜係繼續喺呢個 topic 嚟到係去伸延咯，即係睇下聖靈點樣帶領咯。咁但係我發現即係其中一樣嘢亦都比較具爭議性咯，就係即係講方言咯，用方言去禱告。咁但係我自己係領受咗，又都係即係好相信，亦都我自己係經歷到即係聖靈嗰個嘅大能啦，即係特別係即係嗰個生命嘅改變，嗰個嘅轉化同埋嗰個嘅對於聖靈嘅嗰個聲音嘅一個嘅敏感度，嗰個嘅敏鋭越嚟越敏鋭啦，越嚟越能夠去聽得到聖靈嘅聲音同埋帶領。對於神嘅話語係越嚟越係即係能夠有嗰個亮光啊！誇張少少咁講，叫做即係個靈命係好似進入咗第二個即係一個新嘅境界，或者叫升華咗唔同嘅層次。即係聖靈嘅火，其實喺我裏邊燃燒，不熄滅，即係唔熄滅，冇一日熄滅。原因係因為某程度上都係同呢個即係屬靈嘅恩賜有啲關係，我相信。即係我哋嘅點嘅燈，我哋要不斷俾油，讓到團火唔熄。其中一個因素，我相信就係即係用方言去禱告。
咁所以非常非常鼓勵大家嚟到去就住哥林多前書嘅第14章嘅第1節，個重點就係切慕屬靈恩賜，希望大家都能夠喺嚟緊，今日已經係禮拜5啦，祝大家 Happy Friday！ 起碼呢個 weekend， 起碼亦都喺今日開始每一日多一樣嘢，多一個禱告嘅事項，不妨大家一齊去打開自己心，謙卑嚟到神面前去認罪悔改，去求聖靈求主嚟到去光照我哋嘅心，察驗我哋嘅心，我哋都地方得罪主，我哋都能夠係去打開我哋嘅屬靈眼睛，俾我哋嚟到曉得真理，真理度讓我哋得着自由，讓我哋能夠即係嚟到去切慕啊！我哋切慕屬靈恩賜。我相信其實父神嘅心意係好想嚟將呢啲 good gifts， 啲 spiritual gifts 去賜俾我哋，即係聖靈係好想係讓我哋去擁有。其實係為我哋預備，為咗我哋預備咗。問題係我哋即係如果我哋閂咗對門，我哋自己都喺度拒絕，我哋唔去追求嘅時候，我哋又點樣可以去得着咧？即係神從來係唔會逼我哋嘅。即係如果我哋唔去祈禱去尋求，我哋唔願意去謙卑落嚟，我哋唔願意去 honor 神，我哋去敬畏神，我哋唔願意去 honor 神嘅話語，根本呢個就係神嘅話語，即係冇可能唔去跟隨咯。即係當我哋話我哋去跟隨耶穌，去順服聖靈，我哋去順從聖靈，我哋去遵守神嘅吩咐，佢嘅話語，佢律例典章嘅時候，點解明明呢度講話我哋要切慕去追求嘅時候，即係我相信今日我哋要悔改啊！我相信我哋今日要嚟到神面前，係主，我哋點解睇唔到？我哋點解盲咗嘅？我哋冇為意到嘅？我哋從來都冇去切慕去追求屬靈嘅恩賜，呢啲嘅屬靈恩賜係幾咁 powerful， 係幾咁勁，所以 that's why 點解魔鬼撒旦仇敵要用盡一切嘅辦法去扭曲咗，去欺騙人對於呢方面嗰個追求嚟到去。最緊要係咩啊？即係佢最想我哋唔去提，唔去諗，唔去追求。今日我哋要翻去神嘅話語，神嘅心意。今日嘅片唔怕咁長，聖靈同我講就係 less is more。有時候我哋好多時候都話想為神做好多嘅，但係有時候神要我哋做嘅就係好似呢個海咁。就係 be still， 就安靜，知道佢係神，知道佢掌管，坐著為王。我哋只需要嚟到佢面前，嚟到去親近佢，去安靜就足夠。佢會帶我哋去行每一天。先求佢嘅國，佢嘅義，佢話這些東西都加給俾我哋，我哋唔需要去靠自己嘅人嗰種嘅努力，嘗試嚟討神喜悅。我哋係時候要停落嚟，回轉去歸向神，求神有光照我哋嘅心，察驗我哋嘅心。我哋嘅心有冇咩地方係得罪主？我哋嚟到去翻去神嘅話語啦，佢嘅心意啦。好想嚟到去為大家去禱告，亦都為我自己去禱告。特別就係就住哥林多前書14章第1節去禱告，去祈求，盼望我哋每一個都能夠得着聖靈所賜嘅屬靈嘅恩賜。可能你特別係想要某一類恩賜，你咪求咯。先知講到啦，講方言啦，翻方言啦，聖靈佢會回應嘅，要有呢個信心咯。
聖靈係會聽並且係會回應我哋嘅祈求。我哋唔好放棄啊！唔好就係祈一日啊！每一日 keep 住祈。真係天父啊！咁嘅讚美，多謝你啊！多謝天父，你哋都藉住你話語去提醒我哋，讓我哋去明白到喺新約時代聖靈五旬節降臨去澆灌每一位信主耶穌嘅都能夠得着領受聖靈。我哋有冇去經歷聖靈嘅澆灌？活水江河有冇喺我哋嘅肚腹去湧流出嚟？我哋有冇去經歷聖靈嘅洗、火嘅洗，被聖潔嘅火嚟到去淨煉、消除淨盡一切嘅雜質？我哋有冇嚟到去經歷喺聖靈嘅被佢哋充滿嚟到去掌管，嚟到去帶領住我哋？我哋有冇竭力去切慕去追求屬靈嘅恩賜？正如即係哥林多前書嘅第14章第1節所講，我哋去追求去愛啊，同時我哋都要去切慕熱情去 passionate 嚟到追求。點樣去追求？我哋去祈禱、去尋求、去叩門，求聖靈你去賜俾我哋。我哋真係好想嚟到去認識，好想嚟到去明白你嘅真理，好想嚟到去領受。神啊，聖靈啊，如果你允許、你願意的話，求你就讓我哋可以去得着屬天呢個屬靈嘅恩賜，就係呢個火，你嘅火啊，火嘅洗，聖靈嘅洗，講方言嘅恩賜又好，先知嘅恩賜又好，憑己意嚟賜俾我哋。求你帶領我哋嚟到去明白、去認識，讓你嘅真理嚟到去充滿我哋，讓我哋心意更新而變化，讓我哋嚟到去有呢個飢渴慕義嘅心，有一個虛心，有一個謙卑嘅心，都有一個真實悔改嘅心，嚟到你面前去承認我哋好需要你。我哋竭力去追求，目的就係為咗去讓到自己又好，讓到基督嘅身體都好。但我哋嚟到打呢個屬靈爭戰，我哋如果冇屬靈恩賜，我哋點打？未打已經即係唔係optional， 呢個 mandatory， 呢個係神你嘅吩咐，所以主啊，求你施恩憐憫，求你幫助我哋，施恩憐憫我哋，幫助我哋。多謝你嘅天父，求你讓我哋從今天開始，我哋就每一日竭力切慕去追求屬靈恩賜，唔單止一樣，唔止兩樣。全部我哋都要，即係 why not all，why not all， 好似個福袋咁，你將每一樣我哋都要，我哋有飢渴慕義嘅心去竭力去追求，唔係為咗啲乜，而係願意就係話聖靈，既然你為我哋預備嘅，點解我哋要拒絕啊？叫我哋去 honour你，我哋去敬畏你。天父係咁嘅讚美，多謝你，我哋獻上感恩，我哋讚美，多謝你嘅天父，多謝你話我哋預備咁好嘅禮物，你話我哋預備咗啦，聖靈，主啊，我哋真係好想去領受，求你去施恩憐憫啦，求你去賜俾我哋，叫我哋去再一次去經歷你，再一次去經歷你嗰個嘅大能，你嘅同在，我哋好想翻去到使徒行傳時代，見到即係神蹟奇事隨處可見，病得醫治，污鬼被趕出，神你嘅大能，聖靈你嘅澆灌，主，我哋真係好想嚟到去竭力去追求，去見到神你嘅復興，神你嘅靈力自由地運行，
主你嘅福音嚟到去傳遍地嘅，即係哈利路亞咁樣讚美主，天父咁樣讚美你，多謝你，多謝你，即係願一切榮耀去歸於你，願我哋嘅生命能夠成為活祭嚟到去獻上呢團火，唔好熄啊！主啊，讓你聖熱嘅火嚟到去焚燒啊！求你嚟到去澆灌你嘅靈啊，充滿我哋嘅生命啊！就讓你嘅愛火嚟到去降臨喺我哋生命當中，叫我哋能夠切切實實去經歷到你，亦都去領受你屬靈嘅恩賜啊！天父，主啊，我哋要嚟到去盡我哋一切所能竭力，唔好放棄，唔好灰心，我哋日日夜夜嚟到去呼求你嘅天父。主啊，讓人打開我哋嘅心，讓我哋嚟到領受，領受完之後，我哋每日每時每刻都嚟到去用啊，都嚟到去用啊，都嚟到去用呢個秘密武器、屬靈嘅武器，讓我哋去打一場美好嘅仗。天父係咁嘅讚美，多謝你，多謝你，天父。上禱告啦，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名祈求，阿門。感謝讚美主啊！咁啊 ，Happy Friday 咁啊，希望大家從今日開始就每一日嚟到去竭力去追求、去切慕、去追求屬靈嘅恩賜，一齊去經歷聖靈嘅大能，返去使徒行傳時代嘅教會。感謝讚美主，哈利路亞。咁啊，下段片再見大家，拜拜。